咁我哋會開頻道，不過我哋整埋個 cam 錄住我哋喺度就玩鬼片啊嘛，熄晒燈。跟住其實遮住呢度要。可以啊，你得啦，得啦。開嘢啦！我要快啲咯！做咩啊？咩啊？你係咪有玩嘅？錯3個嗰啲。攞 M 我添啊！轉態度。好啦，咁我哋教大家點樣去整呢個 YouTube 頻道。首先去到 YouTube 先啦。用我個賬戶 OK。唔係用你個賬戶之後，你個賬戶。我而家要整個賬戶先。不如我哋開一個共有嘅賬戶好啊？好啊！好。唔係得我呢個，唔係啊，應該建立賬戶係啊。黐線！我哋叫咩？唔係頭先我同你係最大股東，就係咧沖靚，就靚啊，點嘅靚啊？新的，好啦，就係 Marcus Lemon 2015，唔係每年啊，讀書2013，好，因為冇數字直接撳啦，直接撳啦。好啦，密碼就邊個啊？六 C。喂，唔好啊。OK 喎，6C OK 喎。唔係啊，唔得。20唔係啊，跟住你咁樣用靚唔係長花松上面我咪得咯。唔使諗啊，唔係唔可以用名稱啊。靚咩啊？打個名。Lemon 203。6C啊！喂，俾我，快啲俾我。6C。係咪？嚟返未？冇啊。3。一陣你翻 Marcus 先啦。Hello。Hello，媽咪。Hello。我哋整緊頻道啊。好啦。係。可以。要唔要即刻變聲？喂，唔好啊！建立密碼。我唔知密碼係咩啊 ？Marcus 沖落心。唔得啊！有咩咁啊？Marcus Lemon 2003。Lemon 2003。Good 喎。888。喂。18號啦。17號你記生日？你記生日？你做咩？沖涼。啲人唔係喎，梗係唔係沖涼啊？係沖涼。阿文。沖涼得超多。你壓到我。唔係啊，唔好啊。沖涼啊，唔緊要啦。沖涼又係整啲名。你咪應該係Lemon沖Lemon，即係喂你都搞呢個㗎？呢個新的。我嚟啦，先生。Lemon，之後呢個沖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我哋就玩一啲新 game 啦。咁咧新 game 就其實都唔係新嘅，咁我玩呢個 Fast Tag 咧。喂啊！你唔好嘈啦。沖靚，跟住之後靚。Oh shit！ 又係講我哋嘅 pizza shop 收到一啲機械圖嘅答出嚟。首先都係同以前一模一樣啦，嚟 check。得啦，啱啊。呢個喺度廢噏嘅，我哋可以睇佢嘅。Hello。呢
去 check 下有冇 error 啦。個牛仔我唔睇啦。喂，唔好細聲啲啊！我驚啊！拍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我哋就要玩啲新 game 啦。咁咧新 game 就其實都唔係新嘢，咁我玩呢個 Five Nights at Freddy's 啦。喂啊 ，Marcus 啊，你過嚟啊！咩事啊你？邊個食過嚟？快啲過嚟。我唔記得咗依個要食依個。係靚媽係咪？咪係你啱啱話咩？依個係 Marcus Lemon 2003。係啦，密碼就係。唔係2003係6C啊。係啊，係6C。係6C。呢個 Marcus Lemon 2003。Marcus Lemon 2003。生日啊，18啦。唉，算啦，唔好理啦，呢啲一日啦，一日。第一個咪嚟啊，冇可能啦。2003。唔得1999。1990啦，基本發翻個。1999。其他你個電話號碼，因為96689668。咩968啊？咩係？幾多號啊？96685131。96685131。5131。冇啊！冇啊！冇填。咩嚟㗎？喂，你略過咗先啦。電話驗證。唔使電話驗證。喂，同意咗先啦。你可能需要電話驗證。好。等。望先。我哋準備期待緊啦。係啦。快啲。有啦。好煩。耶！497064。497064。又係啊！處理中。靚媽，我哋靚媽合體。靚媽，好似好怪咁。靚媽，得唔得啊？靚媽咁。靚媽 ，OK 啦。靚媽。LEMM 啊 ，M 啊 ，LEMON。LEM 係 LEMON 啊，跟住你個 M 字有個巴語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